李師傅啊，可唔可以講下4平馬嘅尺寸啊、大細要求咁咧？哦，4平馬，好，4平馬咧，咁首先我哋要講下啦。咁就4平大馬，或者我哋有高4平馬，咁唔同形式嘅4平，咁最重要咧，首先我哋要理解4平嘅意思。4平者就係頂平、肩平、腿平同埋心平。頂平則頭正，肩平則身正，腿平則頸正，心平咧就氣正啦。咁就叫4平。李師傅啊，原來腿平咧唔係指大髀咧就擺平，係指嗰個徑正嘅意思啊。係啊，嗱，咩叫做腿平則徑正咧？嗱，腿平者嗱，有陣時你聽呢個字義上面啦，你話會唔會係我哋要水平咧隻腳？哇，坐到咁樣咁啊水平咧？其實就唔係。其實腿平徑正嘅意思即係話我哋個骨盤唔好做到高低，即係我哋太極拳叫做中正按樞，將條脊骨拉直，頭頂去到個尾騾骨個位置垂直，個骨盤唔好歪咗啊，產生咁嘅現象。咁嘅現象即係唔正，會長短腳啦。咁你用力就係唔能夠將腳部嘅力量傳達上嚟。我哋話手打3分，腳打7分，你要將腳部嘅勁力腰馬能夠發揮到出嚟。咁所以我哋徑正就要從個步起啦。我哋要產生4正先至能夠徑正嘅。啊，如果你4不正咧，就係徑唔正啦。譬如心平咧就氣正啦，氣不正咧就係心浮氣躁啊。啊，咁所以就唔得正咯喎。所以我哋要做到一個心平氣和先。當你個步坐低咗4平大馬咧，個步會令到你個人咧有啲煩躁嘅初初嚇，有啲煩躁，但係對腳都攰啊嘛，好想快啲起身，哇好攰喎咁樣。咁你練到日子有功喎，有花一定嘅功力咧，你就會覺得個人好平靜。個上身越放鬆咧，個下身就越攰嘅其實啊。所以如果你譬如打紅拳咧，能夠做到上身放鬆啊，能夠做到氣更沉咧。啊，個水準就更加高啦，所以唔係一定要揸到，哇谷到手都硬埋啊，成個人抽晒筋啊咁樣嘅。其實你要做到一個心平氣靜，啊做到鬆沉，然後點樣運勁啊呢個方式啦。李師傅啊，可唔可以咁講咧？4平馬唔一定係騎馬步。嗱4平馬冇錯啦，唔一定係騎馬步，亦都唔一定係4平大馬。4平者就頭先我哋所講啦，能夠達到頂平、肩平、腿平同埋心平。好啦，咁我哋譬如2字鉗羊馬，嗱2字鉗羊馬嘅，咁你都係有4平嘅要求嘅喎。啊，好啦，咁我哋話鉗羊馬咧，其實北方都有鉗羊馬嘅喎。點解咧？我哋話其實我哋個馬坐嘅時候咧，鉗羊者就係話當我哋坐落去嘅時候，兩個膝頭哥冇刻意用力向外張。咁如果我哋打紅拳咧，個膝頭哥要稍為外張撐開嘅。但係如果我哋打譬如鷹爪啊、八極嗰啲咧，就唔會刻意將個膝頭哥外張嘅。等個呢個同佢個技術嘅配合有關，同個手法有關。咁所以咧，我哋一曲膝坐落去就已經係啦，就唔需要刻意將個膝頭哥夾入嚟。啊，鉗羊係陰陽個陽啊，唔係一隻羊個羊。咁我哋亦都唔係要咁樣特登去鉗入嚟。只不過我哋曲膝坐落去嘅時候，咁就已經係有一個叫鉗羊嘅效果。咁所以有陣時為咗分嘢，呢一個我哋嘅馬步咧有鉗羊嘅感覺嘅，咁所以我哋就算係一個騎馬步，你都可以叫做鉗羊馬嘅。北方人亦都會叫鉗羊馬，但係我哋詠春2字鉗羊就要強調一樣嘢啦，兩隻腳2字就係上邊嗰畫短。下邊嗰畫長，產生一個2字，所以話翻俾你聽，呢個叫2字鉗羊，就係咁啦。咁啊，所以門派有啲分別，就係話大家用勁同埋手法上邊有稍為有啲出入啦，針對嘅嘢唔同，所以有少少微調。最重要就係要知道佢想點，想做乜嘢，點樣令到個效果更加之好。咁而嗰個闊度同埋高低咧，就視乎你嗰個4平，你係落幾低啦，幾高啦。如果我哋以一般嘅度法嚟講，
就係3步半坐好，頂平即係個頭要正，肩平即係唔好高低膊。好啦，做好咗之後，平心靜氣開嗱，每邊開出45度，大約係90度到中間。跟住以腳掌為軸，開第二步。好啦，呢個闊度就係2字鉗羊嘅闊度。好啦，跟住再開第3步。好啦，向外8字，仲有半步開埋佢。一般我哋叫3步半嘅闊度。好啦，咁坐好咗之後，咁個高度呢，一般喺騎馬步或者我哋叫4平馬都唔需要坐到平晒嘅。咁我哋稍為保留翻一個角度，保持翻個彈性，唔好令到個步坐得太死。咁而我哋如果打紅拳呢，咁我哋開步嘅方式呢，因為兩隻腳就唔會係拍埋嘅，兩腳微微分開，大概1寸零到坐1、2，膊頭闊。好啦，3鉗羊，呢個高4平。再嚟啦，呢度後，跟住呢個膊頭闊，跟住再開鉗羊，再開，跟住仲有半步。大概大家嘅步其實都一樣。咁呢個叫做4平大馬。4平大馬，坐好，背脊要直。好啦，個馬步基本上就係咁啦。咁啊，要強調一樣嘢啦，就係譬如3步半，或者我哋用洪家嘅度法，大致上都係相等於我哋兩個膊頭嘅闊度。即係話我哋一開個馬步咧，就要成馬步㗎啦。咁亦都要視乎開馬嘅需要。咁啊，頭先嗰啲好似度嘅尺寸啦，其實實質上就唔係度尺寸嘅，實質上咧有用嘅需要嘅。咁呢度我哋可能要另外揾啲時間抽一個專題去講下開步嘅作用啦。咁啊，開步嘅方法有頭先我所講嘅用腳掌嘅方法開啦，亦都有一攬步就係要成為一個騎馬步嘅闊度啦。咁呢啲啦，咁你要好熟習嘅步嘅距離啦。咁另外就係我哋會用掃啦，掃嘅方式去開馬啦。咁呢啲就係我頭先所講個開步嘅方式啦。咁睇下仲冇乜嘢其他問題。師傅啊，想問咧，馬步係咪落得越闊越低就越好嘅咧？即係例如落到哇越低啊嘛，就可以咧嗱，咁又對敵會更加有利咧，會唔會？嗱，咁其實點解我哋有個尺寸啊？因為如果當你個馬步咁闊嘅話咧，咁啊，除非你啲腳跟好鬆啦。咁如果唔係，你預咗咧就要開1字馬或者大字馬噶咯，因為個步就會唔穩咯。咁你準備做鏟腿噶咯，即係你鏟隻腳出去，咁就呢個叫奇兵突出啦。即係我哋跌叉啊，或者你做1字馬咧，你就會一路伸延出去，咁樣開有佢嘅作用嘅。但係如果你純粹做一個馬步太低嘅話咧，咁你就會影響個步嘅靈活性同埋進退啦，影響進退同埋靈活性。嗱，咁又唔一定係唔可以坐低嘅，但係大部分應用上咧，個步就係我頭先所講啦。呢個保持一個角度就算我哋打紅拳坐住運橋，都唔係話要坐到呢度水平嘅。你係保持翻有個彈性，但唔可以將個馬坐得太死。咁啊影響咗我哋個技術上嘅發揮。咁同時咧就係唔係話坐得低又好嘅，譬如我哋坐到個馬步條腰又彎咗個 pat pat 又趌咗出去咁然後個膝頭哥又推咗出去嗱，膝尖咧要對翻個腳尖。咁我譬如我攞支棍，你會睇到啦。我哋嗰個膝尖同腳尖呢個位置，呢個位置係垂直嘅，係啦，唔能夠跪膝超越。即係話我一坐推咗個膝頭哥向前，咁呢個姿勢就有問題啦。咁跟住咧個背脊，頭先我講彎腰啦。咁呢個咧，咁我哋要將條腰點咧，塌咗條腰落去，我哋叫鬆咗條腰落去，即係你喺我背脊嗰度咧，你會睇到呢個位係垂直嘅。就算我將個身係壓前少少嘅，都唔係話要咁樣凹咗咁條脊要保持翻中正。咁呢個就係個要求啦。咁亦都同我哋應用上係好有關係。
譬如你可以試一試個馬，如果頭先好闊嘅咁樣，好啦，咁會出現咗啲咩咧？係啦，咁係咪隨時要開大字馬咧？係啦，咁如果你個步做翻我講嘅頭先個最多係3步半個開法咧，扣翻隻腳咯喎，扣翻隻腳尖咯喎，勾翻入去咯喎，好啦，哇！而家咪穩好多啊？係咪好似成支裝咁啊？插咗喺地下度啊？就係咁啦。好，咁師傅啊，如果隻腳我腳尖唔係向前，向側邊咁樣開，係咁啊係咪冇嘅咧？定係？可以嘅，你腳尖如果打開咧，係有一個方式嘅。就譬如我哋打紅拳啦，虎鶴雙形裏邊蝴蝶分飛嗰個動作，我擺呢支棍先。咁我哋呢個咧就低裝4平啦。嗱，呢個記唔記得啊？呢個動作啦，咁就呢個開啦，開坐低，然後呢個都係一個4平，呢個叫低裝4平。但係通常你要咁開咧，就係頭先講啦。你用嘅時候點解要坐？因為一般你話坐到咁低，要保持翻個前進，因為我敵人喺我呢一個方向。譬如我而家我打嘅係我右手邊，所以我坐嘅時候呢個膝頂出去撐，就向住你呢個方向打，咁樣嗱，咁所以就無傷大雅嘅，因為你要坐到低，然後攻下3路。好啦，但係如果我係用正身嘅方法咧，咁樣咧，咁你就要留意啦。當你個腳係8字嘅話咧，你冇咗一個前邊嘅抓着力，咁你就會撲㗎啦。譬如好簡單，我而家我向前發力嘅，向前發力嘅。咁如果我就分開咗隻腳嘅腳尖，我向前發力，跟住你順勢帶一帶我嗱，咁樣順勢帶一帶我嘅時候，我嘅人向前推，咁我隻腳尖係咪唔能夠腳掌唔能夠抓住個地下？今日咧對4平馬呢個初步認識啦。咁其實咧任何馬步都應該要注重4平呢個咁嘅觀念嘅。係，首先係初步咧，我哋要認識咩叫做4平。咁有咗4平咧，咁然後先至能夠做到其他嘅馬步有個正確嘅概念啦。係。下次可唔可以再深入啲講下其他嘅馬步嗰啲應用啊，或者嗰個功法咧，師傅？好啊，咁我哋可以譬如4平馬紅拳有好多時候喺4平大馬嗰度坐住嘅，咁樣打一段咁嘅手法出嚟練習㗎咯喎，咁有咩效果咧？咁或者就係4平馬轉弓箭步，我哋打功夫最重要2大開門嘅步型，騎馬步同埋弓箭步又點樣咧？點樣轉馬為之啱恰當咧？個步型到底係點樣為之恰當咧？咁我哋可以下次再講。係，好，唔該師傅。